Hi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商機連線啊！我係節目主持人阿 Sam 啊。喺上個集同大家講話不如多區做，咩區都做，不如嘗試下，增加多點集中喺某個地區咁做法。今集想同大家分享啲咩呢？就係做保險有好多項目嘅，有冇人知道呢？我諗在座就算做保險業嘅人，佢哋話乜都有嘅，但係你可唔可以列到出嚟啊？喺我哋 YouOnLive 嘅平台，我哋用咗個 Hashpoint 啊，係將所有嘅功能列出嚟。咁好簡單，我打開個手機，我就已經睇到有好多嘅保險嘅項目喎。有啲就有可能你知道啦，我唔做保險，我唔知道你有幾多嘅服務㗎嘛。咁你可以列咗出嚟，等人睇下。咁我唔識嗰啲字，咪上 YouTube 咪了解下咩咯。咁但係有啲嘢好似話有啲係俾我仔女都得嘅，有啲俾我啲老人家都可以嘅，有啲俾我公司可以嘅，有啲係俾我娛樂都可以嘅，有啲有可能或者對我健康好啲嘅。我覺得保險業有權利要將所有嘅產品都列出嚟。喺 YouOnLive 呢個平台咧，好容易咧。有無限咁多個 Hashpoint， 你將啲所有功能列咗入去裡面咧，其實就已經可以令到好多嘅 user 係知道佢嘅需求而揾呢個 sales 就同佢傾。因為你知你做保險業，其實好多時候啲人有問題先至揾保險，有陣時咁就已經太遲啦，有可能。我哋喺個 YouOnLive 網站已經將好多嘅叫做保險嘅產品都列咗出嚟，就好似個 window shopping， 你去到邊度睇到啱嘅就可以買。但係你諗嘅時候就係見到佢嘅出現先發生咗呢件事嘛。所以我都覺得會唔會咁樣做法有少少改變呢？令到唔係話有問題而揾你，反而就係有好多嘅產品俾人哋提供考慮呢。好啦，今集我都講有幾個嘅 Hashpoint 想同大家分享嘅，一個就係保本儲蓄投資啦，一個就係意外保險，一個就係家居保險，另外一個叫專業責任嘅保險，有一個叫汽車保險。呢啲有可能大家都知道嘅，但係個問題係你唔列出嚟，大家就唔在意嘅，所以我覺得。好多嘅做保險嘅從業員會唔會喺我第二點咁樣講法，會將你所有嘅產品都列出，等你周圍或者多點嘅客戶都知道你嘅存在感而揾你呢，嚟增加你嘅攞單嘅機會啦。嗱，呢個好緊要嘅，我覺得，因為你做保險，大家都係一樣嘅。邊個做？我哋叫做做生意，最緊要手快，又要專業。點做到呢樣嘢呢？頭先阿 Sam 所講兩點啦，喺附近的人插咗唔同嘅旗號，唔係全香港插，好似大家一齊搶生意。如果喺元朗走去搶香港仔生意，你搶到都冇用，你要探佢點探佢？而家就係做保險，好多時候，一年你探幾耐客啊？我哋做電子零件，歐洲啲客一年都起碼探2至3次啦。你喺香港島就係探人探1次2次，點做保險呢？所以想同大家分享下，保險業嘅文化係咪應該有啲改進而有得到一個突破呢？嗱，今日如果大家對我所講嘅以上嘅 Hashpoint 同埋啲意見，有啲好嘅 point 嘅提出嘅，你可以喺我哋片尾裡面有個 website，有個 email address 唔係 website，嗰度就係 info@youonlive.com， 你寫信俾我哋咧，我哋會有專人跟進嘅。今日都講差唔多啦，多謝大家收睇啊，拜拜。